今晚仲有一位嘉賓嚟到，其實真係好有關係嘅。醫生講完鬼故，而家就輪到護士嚟講鬼故啦。我哋今日有一位曾經做過護士，咁而家有一位歌手嘅朋友咧，就係唐浩嘉。Hello， 大家好，我係 Kiko 唐姑啦，冇錯，啱啱好啊，真係係真係好有緣。嗱，我哋就喺另外啲平台見過啦，咁但係喺今晚嘅恐怖熱線就第一次嚟分享啦。冇錯，我之前已經做過幾次節目，其實都唔陌生啊。今次咧冇諗過又再重新嚟過，又再諗翻我一啲回憶啊。因為鬼故其實我發覺聽埋都幾多。OK， 原來你咁啱又係同個李家仁醫生都叫做長角房。係啊，因為之前試過喺醫院咧見過李家仁醫生係有跟過去巡房，因為我哋要幫手啊，即係譬如醫生嚟巡房，我哋要睇下佢有啲咩可能寫 order 啊嗰啲嘢，我哋要跟咯。OK， 係啊，就已經有緣啦。冇錯，今日咁樣喺連接咗添啊！喂，嗱，一講到護士啦，咁啊實有好多關於醫院嘅靈異事件啦。係啊，咁啊今日想講邊單嘢先？好啊，嗱，醫院因為我經常喺嗰度逗留啦，以前做護士啦，咁因為咧其實都好多人知道嘅，但係我都想講咧，其實逢親夜晚咧、凌晨間咧，大家都會好驚嘅，因為覺得靜啲。真係會驚？其實會噶，我哋會擺陣嘅。我知道啊，係啊，我哋會擺啲嘢擋煞。係啊，鉸剪啦，鉸剪啦，係全部咧所有嘅姑娘咧身上面有嘅武器嗰啲鉸剪全部攞晒出嚟，係去到咧我哋要做嘢嘅時候，醒起個鉸剪喺個護士站，係咪？係啊，即係鉸剪陣叉晒出去門口。係啦，同埋呢個釘書機。釘書機點解咧？我問咧就好似話，因為啲金屬利器就向住個門口，就震住咁樣咯。咁不管你信不信啦，反正我信了啦。咁我就跟住係啦，我就跟住呢個傳統啦。全部醫院嗰啲我哋都係咁樣做。咁然後就有一次咧，我有一個病人咧，我係跟開佢嘅。咁佢係彌留緊嗰啲病人，佢因為有腫瘤啦，跟住然之後佢去到末期啦，咁就之後就 pass away 咗啦。咁跟住咧就已經過咗身，其實我係有參與埋佢嘅，我哋叫 last office，即係我哋最後打包個動作叫 last office。咁但係有姐姐見到佢咯，喺邊一刻出現？喺醫院嗰啲樓梯見到佢，但係唔係喺個病床個位，係啦，但係見到佢係着住個鹽水袍，係啦，即係着住一個病人衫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喺個暗角出現，但係嗰一刻咧嗰個姐姐咧係唔記得佢走咗噶，佢就話點解你會喺度噶？我同佢講嘢，係啊，因為佢其實背住面嘅，個姐姐話佢係喺個樓梯類似坐喺度，唔記得係企定坐，個姐姐話，但係佢背住咗，咁然之後佢就唔記得佢係走咗噶嘛。點解你會喺呢個位嘅？因為唔可以離開個病房範圍嘅，佢一個咁重症嘅病人。咁佢話佢望咗一眼後面之後，即係個病人望咗個姐姐對望咗一眼，跟住冇出聲。跟後尾個姐姐見到個眼神，覺得有啲怪怪地，然後佢自己後退，係啦，走咗，即係出咗去。後尾咧，佢先至去到類似清潔房啊嗰啲，同啲姐姐講話，哎呀，佢咪晏晝定係尋日咁樣走咗咯。咁所以大家知道佢係未離開晒咯。不過呢啲都常發生㗎。好彩咧，我睇唔到，但係我好多同事都同我講係知嘅，即係因為佢哋話呢啲病人係唔知自己離開咗，老人院更甚嘅。係啊，其實老人院我都有好多 friend 同我講話，有好多係會如常翻去自己嗰間房，但係其實佢已經走咗。同埋好多時候聞到翻佢嗰陣味啊嘛。係啊，係啊，係啊，都未係佢獨有噶嘛。冇錯，因為咧，其實我哋話咧，好多時氣味都真係認到一個人嘅，咁我自己都曾經有試過喺老人院咧，做過幫過手啊咁樣啦，因為我主要喺醫院做，但係老人院都做過。的確咧，有陣時發覺咧係氣味係可以分辨到一個病人啦。咁亦都曾經有一個同事同我講，聞到佢陣味，但係見唔到佢嘅。係，但係清潔晒噶啦，成個地方消毒晒。又點樣都好啦，但係都聞到佢陣味，所以知道佢係翻咗嚟。咁其實講起氣味咧，因為我曾經有個親人佢離世咧，我媽咪都係話聞到有佢嘅氣味嘅，係啦，喺佢屋企，即係頭七嗰啲咯。但係其實又係清潔晒嘅，拎走晒佢嘅物品，所以我都幾相信你形體上見唔到佢都好啦，氣味其實都係真係聞到咯。咁當然咧，佢翻嚟都係可能係掛住啫，佢又冇話要嚇你啊嗰啲冇嘅，佢唔係話
即係走嚟有咩要求嘅，應該就唔係嘅。其實我自己聽咧，其實大家都係話，主要都係出一出現，冇惡意嘅，好似你咁講。其實我心裏面都覺得大家應該都係善意，或者佢真係唔知自己離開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見到都真係唔需要太擔心，應該佢只不過係唔知道有呢個事實啫。係咯，咁啊，醫院唔單止呢單嘅，係啊，真係，我真係咧有好多朋友啊、同事啊都有呢啲經歷啦。咁我聽過有一個咧都恐怖嘅，就話嗰個 friend 咧嗰陣時咧就係去實習嘅。咁實習咧就係要推一個病人落殮房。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咧就同有一個職員，即係一啲公立醫院嗰啲職員一齊同佢運嗰個病人落去個殮房啦。咁佢就話咧，突然之間一出咗 lift 之後咧，跟住然後咧就係唔知行邊個方向，咁然後咧本身咧嗰個人咧同佢一齊運嗰個咧，佢就類似係講話漏咗攞嘢，定唔知要 call 啲乜嘢，漏咗 call 機，類似嗰啲咁嘅嘢，即係嗰啲對講機啦 walkie talkie， 跟住就同佢講，你喺原位等我先，即係一出咗 lift 之後就你喺呢個位等我先，我上去即刻攞翻咁樣。咁佢企喺個位，咁但係佢等咗好耐，佢等咗好耐佢都未落嚟，跟住部 lift 咧又冇見到佢上咗去之後咧，冇見到佢落翻嚟，咁佢開始驚啦，佢就攞個電話出嚟，佢想打翻去病房啊，即係總之想揾翻係咪有個職員落緊嚟㗎，因為佢係停咗喺呢一個殮房嗰個 lift 口前面，但係好凍，得佢一個人，佢好驚，同埋就係嗰個病人啦。跟住後尾咧，電話咧係收唔到嘅，咁然後佢就已經點算啊？咁佢狂打電話啦。完全咧係打唔到，佢唔知類似有個病房嘅電話打咧，係話未有用戶登記。咁但係咧佢就開始驚啦，因為唔會未有用戶登記，佢咧已經係心急如焚，係想喊咁滯。就喺呢一個時候咧，嗰一個人，即係我唔知係咪叫作工啊，即係一個做緊呢個職員咧，就喺另外一邊咁樣行翻出嚟。咁但係咧發現咧，佢一出到嚟，佢一喺度嘅時候，個電話咧其實收到。立刻冇事。係啊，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個電話係收唔到，打電話亦都係未有用戶登記。但係嗰個職員一出現咧，所有個世界好似正常翻。即係佢可能去咗結界咁，無端端唔知去咗邊度。係啦，嗰個情況有啲似結界，但係佢就好驚咯呢件事，因為佢話咧，佢喺殮房嗰一刻咧，佢覺得即係佢話佢覺得，但係我都信嘅。佢話嗰個燈光咧係會時暗時。即會暗少少，然後又特別凍嘅，跟住佢又打極電話都打唔到，但係咧，總之嗰個人一出現完咧，佢就離開咗呢個結界啦。個職員一喺度就正常翻咯。咁我諗如果我遇到嘅話咧，但係你使唔使成日要落殮房？你都唔使嘅。我唔使，唔需要嘅，我唔使嘅。但係我冇遇過呢啲嘅，我都唔係好希望遇到。但係殮房係一定咁黑暗嘅咩？咁陰暗嘅咩？就係唔係㗎？係咯，唔係有燈㗎，但係佢就話覺得閃咗一下。但係嗱，我唔知係心理作用定點啦。總之俾佢嘅感覺係好陰森嘅。咁但係咧，不管係咪個燈光問題啦，其實電話收唔到呢下咧，我係會即係係未有用戶登記呢一個係真係驚嘅。但係其實殮房咪都通常喺 basement 嘅。有冇啲醫院唔係㗎？應該就照係。唔係㗎，多數都係地庫。因為佢地庫就一出就可能上車走㗎啦。盡量就唔會話接觸到好多人，同埋有啲特別通道啊嗰啲。同埋就因為嗰個地方好凍啊嘛，咁如果上面嗰幾層嗰啲有病人住咧，通常就唔會突然之間有個好凍嘅空間，即係多數都係會埋即係入啲嘅嘅地方。我人生都去過一次殮房，但係殯儀館嘅殮房。更勁，我淨參觀殮房嘛。係啊，我未試。有冇試過殯儀館嘅殮房？但係唔係瞻仰遺容。唔係，我哋即係佢有個 tour，咁佢特登 open 俾我哋啲團友入去參觀嘅。咁我就真係10幾人入咗去個殯儀館嘅殮房。係咪真係好似電影嗰種？係，一定係啊。其實同醫院一樣啫嘛，都係咁樣嘅。殯儀館都係咁樣。係啦。係啦，你都，不過就冇咁陰暗嘅，都開晒燈嘅。係啊，唔係真係咁恐怖嘅就唔係嘅。係啦，但係凍係真係凍，凍雞凍係啦，呢個就正常嘅，雪住嘅。但係你會唔會留意你聞到嘅嗅覺啊？我又冇乜刻意去聞到啊，當時應該就唔會有凍到，應該唔會有臭味嘅。佢雪到咁樣，但係都會有陣雪味嘅，會有陣雪味。你雪
嗰啲豬肉檔嗰啲有啦，係啦，有嗰陣陣冷藏嘅味，冇錯。但係就我意思就唔係講嗰啲臭味，但係你會發覺有一種味，係啦，有啲。其實咧，我話你知啊，如果一個病人咧，佢臨近走嘅時候咧，都有一陣特別嘅味，係咪？係咩？係形容唔到嘅，因為咧，你一聞到佢。譬如我試過有一次咧，我做呢個私家看護啊，咁有一個咧其實已經係重症嘅病人啦，咁我其實咧聞到嗰陣味咧，係同我喺醫院咧，即係我係 get 到佢應該就嚟走，佢真係嗰一兩日走咗，但係唔係我嗰間，即係第二間嗰個姑娘同我講話，佢係去入咗醫院，然後就救唔到啦咁。但係咧嗰陣味係好奇怪，即係我真係形容唔到，但係佢唔係話臭到嗰種係乜嘢惡臭，但係咧嗰種係你正常人你係唔會突然之間聞到嗰陣味，所以我嗰下係有少少感覺直覺知道嘅，但係我就冇講出嚟啦。咁原來真嘅。OK， 好，一陣間翻嚟啦，阿唐我跟阿唐姑娘，其實應該叫翻你歌手嘅，係咪？一樣嘅，大家記得就好。OK， 翻嚟仲可以分享一啲個案。好，我哋繼續有Kiko 啦，咁分享啲經歷啦。嗱，其實真係人嘅生老病死，你係接觸好多啦。係啊，可能對呢方面嘅嘢會開始看化未咧？都未㗎。我自己覺得未嘅，因為我都會感動或者會傷心，即係有啲可能我照顧開嘅病人，okay，我知道佢彌留緊，其實我都係有啲痛心嘅感覺。其實我係應該要練到咧冇咁大感覺嘅。咁人始終有七情六欲噶嘛，係啊。咁有一單嘢就係有一同啲生死有關係係嘛？冇錯，呢個係好近嘅人嚟㗎。我有個好朋友啦，咁個好朋友咧佢有個契哥，呢個契哥咧離開咗世界嘅，其實最後係對我呢個朋友係超大影響。咁佢講翻嘅時候都有喊，咩事咧？呢個契哥咧本身佢就有一次啦，佢就由杭州公幹翻嚟嘅，本身咧。呢啲真係唔知係命數定點樣啦，陰差陽錯，佢本身係夜晚機翻嚟嘅，咁結果咧佢就要調咗機，就變咗早機翻。咁咧佢係冇休息過，因為佢咧翻到嚟原定計劃咧晏晝就要即刻去同人應酬啊，約咗啲人傾生意去做生意。咁咧結果咧就點咧？佢就係嗰啲咧好頂硬上嗰啲人嚟嘅，諗住唔瞓覺啦，咁啊直接去傾生意啦。咁本身就應該相安無事啦。咁佢好啦，佢見完傾完生意之後，夜晚咧佢哋就有個重聚啦 gathering 嗰啲啦，咁就一齊食飯。無端端咧佢就抱住一個自己8個月大嘅女啦，食下嘢，突然之間成個向後跌，個腦咧就撞咗落地下，係啦。咁然後咧當場有一兩個人識急救嘅，就同佢急救，然後等到有白車嚟啦，去到醫院咧。咁就嗰個醫生就同佢講話做咗一啲診斷啦，就話佢咧心臟血管咧爆得好犀利，一定要即刻做一個好大嘅手術，要做16小時，7個醫生，係啦，7個心臟科瑪麗醫院，係啦，做呢個大手術，咁然後大家都好驚啊！咩事啊？發生咩事？咁好啦，咁梗係會做啦，因為係唯一，因為呢個手術咧，因為嗰個契哥咧係40零歲，嗰啲醫生咧就話其他大年紀啲係一定唔會做呢個手術，因為九死一生係啦。但係佢話咧，佢40幾歲咧都仲可以搏啦，咁所以就好啦，照做。點知咧做咗幾個鐘咧，突然之間啲醫生出嚟，咁佢哋話唔係做16個鐘咩？佢哋本身呢啲親戚啊、契妹啊、嗰啲朋友啊，大家咧輪流諗住去喺度守候咁樣啦。突然之間就點解幾個鐘就出嚟嘅？跟住醫生話睇咗個心裏面又冇事喎。係啊，但係佢係開咗個胸噶啦，因為而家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心臟手術咧，其實多數都唔會話做到最高風險嗰隻嘅開胸手術，真係迫於無奈先會做到咁樣啦。咁佢做完呢個手術，做咗幾個鐘就出翻嚟啦。咁然後就話咁究竟大家問，咁究竟係咩事咧？咁大家就話要做其他診斷再睇咩事。咁大家已經唔知咩事啦。咁咧，然後突然之間有一個契妹
有陰陽眼嘅。其實嗰陣時咧發生呢件事就係喺呢個契母屋企，佢係有個 CCTV 嘅，有閉路電視喺度，因為佢有細路仔喺度嘛，所以佢就有個閉路電視喺度。佢哋突然之間咧睇閉路電視啦，呢個契妹咧有陰陽眼嘅，佢睇到咧有一個鬼魂啊，係咁樣轉咗一個圈之後咧，再向後喺佢個腦度抽咗一下，然後咧嗰個契哥就應聲跌咗落地下啦。咁咧，然後咧呢個契妹仲話咧見到呢一個抽呢一下呢個鬼魂咧個樣係好猙獰嘅個樣，即係唔係人樣喎，係一個你一望就知一定係一個惡鬼嘅，即係類似係咁嘅意思啦。咁原來有啲師傅就話呢啲叫彈數好高嘅，或者有啲修煉咁樣噶啦。係啦，即係已經係一個好勁啊，好犀利，可能一下就可以攞你命嗰啲咁樣。咁跟住咧，然後佢哋又叫咗好多師傅上嚟啦。因為其實咧已經等咗一段時間，佢哋做咗好多類似放射性嘅診斷啊，或者點樣一路睇佢發生咩事，係揾唔到原因嘅，係唔知點解會突然之間佢係咁嘔白泡，然後就冇咗知覺咁樣。咁然後嗰啲師傅咧就話同佢講咧，就話其實咧佢哋係直情係同啲鬼魂去對話，叫佢可唔可以唔好再咁樣去教佢。咁然之後咧嗰啲鬼魂話唔可以，因為已經做咗啦，攞咗啲能量啊，翻唔到轉頭。咁跟住結果咧，佢最後咧嗰幾日咧，最後發覺係做唔到任何嘢啦。咁佢係過咗身嘅。即係醫學上邊解釋唔到，揾唔到任何原因。咁但係咧，佢哋嗰陣時咧，當時有一個朋友咧，好似話佢哋話係全香港新聞都知嘅，就係佢都係等緊換肝嘅。咁嗱，嗰陣時佢哋咧屋企人就話好想要解剖，知道發生咩事，但係解剖員咧捐唔到啲器官，因為佢有好多器官咧都係好完整啊。佢又想幫一啲病人，咁結果係冇解剖，所以真係唔知係咩事離開咗。但係呢件事咧係佢哋成個家庭好傷心啦，亦都甚至乎佢哋話咧，醫生咧同佢講話，其實應該早啲揾師傅上嚟。醫生點講啊？係啊，可能唔知大家係咪知道呢件事係有少少奇怪啦，即係本身照咗明明係心臟有事，入到去開胸又話冇事，所以佢哋可能都覺得呢啲嘢未必解釋到。唉，我唯有可能就係當一啲叫冤親債主咁樣啦，主要相信呢啲宗教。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因為佢瞓得少。係啦，因為我咧不嬲都係做嘢咧，我係會寧願瞓得少，我都係會做噶嘛。但係因為呢件事，其實我都有啲警惕。冇錯，係啦，即係原來瞓得少係咁大影響。真係噶，你自己精神狀態差，好多嘢都會發生嘅。係好容易會走咗。最重要係咩？就係自己嘅健康啦。任何嘢都係，示愛嚟，可以置身事外，但係身體最重要啦，係咪？冇錯，有啲咩都可以慢慢去做，但係你冇健康就做唔到。冇錯，有健康先可以唱歌啦。係啊，喂，最近有首新歌。冇錯，係啊，我穿越咗，因為最近呢有一個舞台劇啦，我係古裝穿越咗嚟現代嘅，我係首歌叫做《時空裏的人》。係啊，我就係一個時空裏的人。呢首歌都差唔多講緊嗰啲啊，成日咩時空穿梭啊。係啊，係嘛，即係突然間你去咗呢個地方，突然間由 B 嘅地方咁樣。冇錯，係我由一個古裝穿越咗過嚟咁樣。都係有少少靈異嘢嘅。係啊，所以大家聽下就會感覺到啊嘛。好啦，咁啊今日唔該晒唐姑娘啊。係，多謝。下次我哋再傾啊。係啊，再傾啊。好，下個禮拜繼續。